Hello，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話說蜜糖有一日問我下星期得唔得閒，咁我又真係有時間喎，於是個快閃台北之旅就成行啦。冇嬲啦，拜拜。買好晒機票之後，發現原來我哋啱啱好有48小時喺台北。想知道48個鐘頭喺台北有咩好玩，記得睇埋落去啦。喺地鐵站 meet up 咗蜜糖，我哋就坐機場快線去機場，順利 check in 行李過埋關，我哋就去食早餐啦。The Matcha Tokyo 嘅抹茶我就飲得多，估唔到佢嘅熱狗又幾好食㗎喎。豬肉腸係 juicy 爆汁嘅，仲要調味好溫和，一啲都冇過鹹。夠鐘上飛機啦！我哋今次去程係試坐星宇航空，感覺係乾淨過國泰好多，起碼我抹台嘅時候濕紙巾都冇變黑嘅。不過航班係唔可以用外置叉電，都 check 得好嚴謹㗎。好在去台北好短程就冇咩所謂啦。佢嘅飛機餐都係偏簡便。個叉燒炒麵完全係我好怕嗰種飛機餐嘅味啊！炒麵真係鹹到爆炸，我食咗2啖已經食唔到落去啦。反而啲叉燒就冇睇落咁乾。食完個餐，機長都宣布我哋要開始準備降落啦。話說我對上一次去台北已經係19年前，因為台北嘅天氣都係偏熱同埋潮濕，唔係好啱我，所以大個咗之後都一路冇再去過啦。而家準備再踏足台灣，都有啲興奮啊！到埗首先會經過動植物檢疫區。而隨住我哋開始排隊過海關，48小時嘅快閃之旅都正式開始啦。我哋攞咗行李之後就揾的士去酒店，司機叔叔都好熱情歡迎我哋嚟到台灣旅遊啊！一路出市區都見到幾烏雲密佈，又好大霧。如果唔係司機話我哋聽，連101都睇唔到佢喺度添啊！我哋今次係住20輪旅店大安館，係精緻類型嘅酒店，價錢可以自己上網揾到。總之就唔會係經濟嘅路線啊！不過呢間酒店好難 book，蜜糖之前幾次都 book 唔到啊！難得嚟到又淨係瞓2晚，就試下啦。等我哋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一入到嚟係洗手間、沖涼房，好乾淨的。跟住佢嘅沖涼呢，都係有牌子嘅。跟住呢度有咖啡機。好，而家開咗燈呢，我哋睇得清楚少少。原來呢個係茶葉嚟嘅。跟住咧，佢呢個有個沖茶嗰啲壺喺度，哦，好貼心啊！有咖啡啦，重點係佢呢一間嗰啲香薰同埋香水係可以隨便用嘅，啲貼嘅室內香薰啊，嘅小食吧係免費送的，哇！我有辛辣麵喎，好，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瞓嘅地方啦，雙床嘅，然後呢度有個工作空間，好貼心，準備咗呢個俾你出街用嘅叉電，即係如果你真係冇帶咧都可以用，佢仲咁樣攝住勁方便咯。我哋而家係去緊食呢個無腦鍋，咁你話說我係從來都未食過嘅，咁所以去食下。一入到嚟聞到啲湯底味就 feel 到好肚餓啦。蜜糖嘅訴求就只有水蓮，所以其他嘢食咧大部分都係我揀嚟想試嘅。我哋係加錢叫咗鴛鴦鍋，當然唔少得佢嘅招牌冰淇淋豆腐啦。直接為你上鍋啦，然後15分鐘哈，煮了期間不要攪拌它，不然它會散掉。飲咗幾啖茶，個鍋都好快滾啦。店員介紹我哋乜都唔好落，先飲一碗佢嘅白湯先，果然係勁鮮味啊！個無腦菊花飲一定要叫，好清新解膩。啲嘢食嚟到啦，我哋叫咗台灣鯛魚片、水蓮、粟米心、豆皮、虎皮豆卷，仲有芝士魚豆腐同埋極選牛豚雙拼。佢係無骨牛小排配伊比利豬嫩肩胛，超級大碟啊！我哋好專心咁埋頭苦吃，相同片都唔記得咗影。不過要強調下個麵包豆腐同埋鴨血索晒湯汁，煲到入晒味，真係好好食啊！嗰頭食完無腦鍋飽到傻，呢頭見到間圓豆燕磨朱古力，咁梗係要買嚟 try 啦！飲完竟然係清爽嘅感覺，好快就飲晒啦！咁頭先我哋食完無腦鍋之後呢，跟住就去呢個華山咩1914創意文化乜乜區做文青啦。呢度有 Copic 嘅 pop-up store， 筆咧就香港都有得買。我主要係嚟想睇入面嘅寫實美食作品展覽，真係畫得好靚好像真㗎。
睇完展覽，我哋都去咗唔同嘅選物館，周圍行下，買下手信。蜜糖而家入去睇私家花。跟住我哋就去咗中山站附近，一邊行住街，一邊向寧夏夜市前進啦。第一樣係食花生卷，入面包住雲呢拿同芋頭雪糕，超級好食。蜜糖嚟台灣就係為咗食芭樂，咁梗係要食翻夠本啦。一份好似起碼有2個芭樂喺入面㗎。本身咁熱又落雨濕立立，我哋都冇諗住叫炸嘢食，但係呢間炸菇香到不得了，忍唔住就叫咗啦。我哋揀咗金菇、秀珍菇、珊瑚菇同埋粟米芯，再配檸檬調味。呢座菇山真係好香啊！一拎上手即刻食咗幾件，又香脆，仲有少少嘅檸檬汁，完全停唔到口啊！越嚟越大雨，我哋買埋嘢飲就翻酒店啦。突然有新發現，有呢個情書係生活保養品牌 19 Again， 咁咧佢有試用裝啦，跟住房內用嘅嘢啦，咁咧試用裝係 hand cream、cuticle oil， 咁然後房入面用嘅嘢咧就有呢個 hair serum 啦、hair mist 同埋 hair mist 嘅，跟住下面呢個咧就係指緣油啊 cuticle oil。身體香薰、護膚保養、肩頸按摩都得㗎喎，哇，好有趣啊！跟住有好多味嘅 ，forest 啦、puppy love 啦等等，哇，好吸引啊！食埋啲嘢就要瞓啦，聽日係 full day 行程啊！早晨啊，今朝 book 咗食早餐，好早就起咗身啦。我哋咧而家就係去食早餐嘅，不過咧就落到超級大雨。呢間 Lost and Found 上網睇到好多人介紹，就一於試下啦。我係叫咗 Iced Americano 同埋老靈魂 Brunch Set， 入面有酸種麵包、美式炒蛋、薯絲餅、牛油果、烤南瓜、炒菇同埋沙律。蜜糖就係散叫薯絲餅，再加嚿肉 set， 有蜜汁雞腿、煙燻厚煙肉、雙太陽蛋、牛角包、烤南瓜同沙律，仲有 Ice Latte with extra shot。你會唔會奶埋我得佢啊？呢杯阿芙加圖就係令我嚟食早餐嘅真正原因啦。食完早餐，我哋去咗家樂福行下，順便避下雨。分享下呢間飲品店好可愛啊！可惜2隻狗狗今日唔喺度。我哋今日主要係去大稻埕迪化街嗰邊。落到車站見到呢個小安九掌燒好可愛，所以就買咗個抹茶口味嚟試下啦。我哋喺台北車站落車，首先係去揾食嘅。而家食呢個大稻埕滷肉飯，間鋪頭都幾細，得幾張台，不過大家都係快手食完就走，所以比想象中排得快。一邊排隊一邊望住佢煲滷肉，真係會好肚餓㗎。入到嚟係用 QR code 落單，跟住就去櫃台俾錢，嘢食好快就會送到噶啦。呢個半熟蛋滷肉飯，蜜糖係食滷肉飯，老油豆腐嘛呢個，呢個係紅肉，要肥嘅，肥到爆炸嘅紅肉啊，太肥啦噃，唔好睇佢咁肥，食落一啲油嘅感覺都冇啊。食完飯，我哋繼續喺大雨之中向住迪化街前進。我哋首先係去迪化街遊客中心，呢度設置咗唔同嘅場景，個個都係精心佈置，千祈唔好錯過啊！我唔得啦，大夫。
你個腦冇咗啦，睇下點樣幫到你。食呢一個可以補你嘅腦，生多少少出嚟。我哋而家排緊麥芽糖，攞咧，好唔好食嘅？但係佢都要排。雖然等嘅時間真係好長，不過望住伯伯逐塊麥芽糖咁整，真係手工嚟，啖啖都係心機啊！呢個係芝麻餅。哇！佢嗰個麥芽糖唔係好硬嘅。哇，勁脆！離開之前，我哋仲去咗買釋迦翻去食添。我而家坐巴士出去呢個桂林店嘅家樂福桂林店啊。話說，我已經買咗我嘅悠遊卡啦。頭先架巴士路過之後，全部濕晒，一入門口就係 Mr. Donut， 嘻嘻。我哋去咗一間叫麻線堂嘅餐廳快食，呢個麻油豬肝幾好味㗎。蜜糖叫咗紅油麵，我就係清燉牛肉麵，仲有一籠鮮肉湯包。食飽我哋就入賣場 shopping 啦，買到環保袋都爭啲裝唔晒就走啦。特別想提下呢個麵真係好好食㗎，大家記得買。喺酒店樓下買多份巴樂做宵夜。蘋果牛乳呢個就係排咗個零鐘隊先買到嘅麥芽餅。哇，好高興啊！話俾大家知，啲冬甩做咩事？食唔使。今朝我哋係去酒店樓下嘅餐廳食附送嘅早餐，揀好想食嘅主菜，店員就會送上早餐嘅前菜、水果乳酪同埋 signature 嘅彩虹果汁拼盤。餐廳入面仲有飲品自助吧㗎。餐包同主菜都嚟到啦，我叫咗法式白醬煎魚，蜜糖就係叫美式經典早餐。呢個早餐係完全超出咗酒店附送早餐嗰個 level 啊！除咗非常打卡特步之餘，食物嘅味道一啲都唔馬虎添。食完早餐就要去機場回程返香港啦。今次嘅台北快閃好充實，雖然落住大雨係幾唔方便，不過有咁多好嘢食，成個旅程都玩得好開心啊！我哋仲有好多 bookmark 咗嘅地方未去，嘢食未食，希望好快就可以再同蜜糖閃過啦〜